記錄翻下啲飲食日記啊。咁啊，喺溫哥華咧，因為樣樣嘢其實應該揾加拿大啦嚇，溫哥華啦咁，樣樣嘢都好貴嘅，係啊，真係好貴啊，物價高漲啊，好少出街食飯嘅，通常咧都係即係有時即係有啲咩特別日子啊，或者有啲咩需要啊，或者譬如可能有朋友嚟即係過嚟玩啊，咁就話間唔中出去食一餐飯，一餐半餐咁樣啦。但係盡可能避免到就避免啦。咁啊，即係係啦。咁啊，講下今晚啲餸先啦。咁啊，有雲耳蒸雞啦，金針雲耳蒸雞，金針雲耳蒸雞，金針雲耳蒸雞。咁啊，仲有啲食剩嘅燒鴨啦，每一嚿嘅。咁啊，仲有啲食剩嘅係啦，食剩嘅青口啦，新西蘭嘅青口啦。咁啊，蒸個鹹蛋水蛋啦，鹹蛋蒸水蛋啦，水蛋蒸鹹蛋啦嚇，即係隨你點樣講都好啦嚇，點樣稱呼都好啦。不過重點就係呢一個就係金針雲耳蒸雞啦。咁啊，係啦。簡簡單單咁就一餐咁樣啦。有豐富嘅蛋白質，又有膳食纖維啦，有呢啲咧雲耳啊，呢個係有血管清道夫之稱嘅。咁啊，雲耳啦，金針啦，有高纖維啦咁樣。咁如果再肚餓嘅話咧，咁啊即係如果肚餓嘅話咧，就可以食啲全麥麵包啦，係啦，全麥多士咁啦。咁就係啦。咁啊，今餐就係缺乏咗啲菜嘅，但係都 OK 嘅，係啦。咁因為呢個即係綠葉菜嗰啲咧，就係 leafy green 嗰啲咧就缺乏啦。咁但係有雲耳啦，有金針啦嚟頂替嘅嚇。好，咁啊，吃咯噃，吃咯噃。